以下節目內容純屬主持及嘉賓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自有文明以嚟，人類就識得利用騙術去誘捕獵物。文明越進步，伴隨而嚟各式各樣嘅謊言、弄虛造假伎倆推陳出新，百花齊放。時至今日，煙幕、隱性催眠、誤導性嘅包裝，已經將造假嘅造偽推向極致。究竟呢個世界乜嘢先至係真呢？響呢度，我哋同大家揭開不能說的真相。好，翻嚟不能說的真相啦！嗱，今集咧，如果大家有睇翻個題目咧，就係同 depopulation 人口滅絕論有關嘅。嗱，記得我哋1月6號嗰時咧就出咗第一集啦。咁第一集咧就係圍繞翻以前啦，或者到而家一啲嘅政府啦，利用一啲嘅基因武器啦，一啲嘅化武啦，甚至乎係一啲嘅唔文明啊，或者係具侵略性、破壞性嘅方法，去令到我哋嘅人口咧就大量滅絕嘅。咁以我哋耳熟能詳嘅就有日本嘅黑太陽731啦，亦都有第二次世界大戰希特拉屠殺呢一個嘅猶太人啦。咁其實我哋要屠殺人口，其實除咗用呢啲即係叫常規嘅武器或者係一啲化武之外咧，原來我哋其實喺我哋日常嘅生活裏面咧，都隱藏住呢個人口滅絕計劃嘅一部分。阿豪西，你唔知你知唔知就係？唔係嗱，好，我其實想講講，其實我哋上次咧都講輕輕都講過咧，呢個 New Order 呢樣嘢啦，即係其實有好多我哋呢個世界上嘅一啲 elite，咁佢哋咧都有呢個咁嘅 agenda，就覺得咧我哋而家呢個人口係已經去到爆棚到一個好 alarming 好有問題嘅一個境地，咁啊需要去control 呢個 population 嘅。其實喺呢方面，我諗我同阿中原都係持一個意見，覺得係確實有呢個問題嘅。正如我上次所講啦，咁我哋其實喺19世紀啦，即係嗰陣時1800年，我哋人口係得10億嘅啫。咁但係去到而家2011年呢，我哋嘅人口去到70億，冇錯。即係話短短喺200零年嘅期間呢，我哋嘅人口咧翻咗7倍咁多。仲有啦，我哋上次都講過啦，就我哋人啊，我哋唔信你點形容啊，就好似一個癌細胞咯。係啦，呢個地球癌細胞，事實上亦都 quite true 嘅，係咪啦？我哋一出世響呢個世界裏邊，其實我哋就係不斷去提取地母嘅資源啦。咁講真啦，我哋咧就幾多個人種過一棵樹啊？即係其實我哋 have do nothing to do good to the environment， 係反而咧我哋係不斷去謀奪咧我哋地母嘅資源啦，係咁即係每一個人其實喺呢度都係消耗多過係即係令到呢個地球嘅自然資源啊更加之美好。呢樣嘢去睇咧，即係 quite true， 即係真係俾我覺得我哋係剝削緊地球，係癌細胞多啲咯。咪所以咪喺英國喺18世紀嗰陣時，我上次都提及馬爾薩斯，佢呢個人口學家都提過啦。而家我哋喺嘅人口增長咧，已經去到一個超載嘅境況，咁會人口過剩嘅情況會導致饑荒啦、疾病啦、戰爭啦，呢啲情況係我哋而家發生緊，亦都係需要去面對。所以其實好認同嘅，係即係去到一個危險嘅境況，係需要去注意嘅。不過真係上次講到嗰啲咁嘅滅絕人口啊，或者叫 depopulation 控制人口嘅一啲手段咧，都真係幾恐怖嘅。咁上次我都講過一啲基因改造嘅食物啦，咁又講過嗰啲生化武器啦。
又講過一啲唔同嘅一啲elite， 咁佢哋點樣去睇我哋人口控制呢個問題？咁啊，今集我哋用咩角度啊？喂，嗱，我頭先一開始都講，如果要人口控制咧，其實最好咧就係陰啲，暗地裏去做，無聲無息去做咧，咁係會比較唔會有咁大嘅反抗，同埋令到好多人咧覺得自己係冇受影響。梗係啦，如果唔係你話我用個炸彈用支槍嚟射你，可能射咗幾千人就已經世界大戰啦，話係嘛？咁啊，自然有人過嚟去即係平衡呢一個問題啦。咁啊，當然唔會好似阿利比亞狂人啊總統啊卡達菲用出動到戰機啊、坦克車啊、導彈啊去殺滅自己人口啦。咁但係原來有啲嘢比你所想象中更加恐怖，就係我哋喺我哋嘅日常飲食啊裏面咧，原來都係做緊呢一樣嘢，即係已經滲透住好多depopulation 嘅陰謀啦，係咪？梗係啦，呢樣嘢我諗大家冇諗過，咦？原來我哋所食嘅嘢或者所飲嘅水，可能會令到我哋短壽啦、患病啦、削弱免疫力啦，甚至係令到我哋一代不如一代，甚至係生唔到仔。其實好 common 啦，綜觀啊，所有發展成熟嘅國家、經濟強國都面臨緊同樣嘅問題，就係我哋男性嘅 sperm count，精子嘅數係啦，都係大幅度下降，甚至乎有啲政府話即係 expect，應該話佢哋嘅 forecast 咧，即係未來講緊去多幾廿年之後，即係男性嘅生育率已經去到，甚至乎有絕大部分都係不孕不育嘅。咁你話係咪好alarming好驚咧？嗱，政府佢哋嘅解釋咧，男性點解嗰個精蟲會下降咧，或者出現疾病咧，就可能話同精神壓力有關啊，環境污染啊，甚至乎係同佢哋個生活習性有關，譬如夜瞓啦、用手機啦，呢啲咁嘅情況。但係我哋所知，原來我哋男性生育率下降啦，或者係精蟲下降咧，原來其中一個好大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嚟自我哋嘅飲食。一定啦，其實可以話最直接嘅影響。當然即係我唔排除頭先講嗰啲都係問題，即係包括咗你用手機啊，精神壓力啊，呢啲絕對會有影響。不過即係食物，我相信影響係最直接，因為食落口噶嘛。我哋細個都講啦，病從口入啊嘛。咁今日係咪得我同你講呢？我哋使唔使介紹下我哋嘅嘉賓 ？OK， 嗱，今日呢，咁啊當然唔會淨係得我同埋浩斯講咁悶啦。咁我今日呢，就揾翻上兩集，就係講呢一個嘅素食真相嘅註冊素食營養師 Eileen 呢，就同我哋講一講食物同我哋人口控制或者同我哋健康呢一方面嘅課題。咁啊，首先就歡迎阿 Eileen 啦。多謝你哋再邀請我嚟呢度，可以再同大家再啱噶啦，今日講食物嘛，咁你係一個註冊營養師，我同鍾賢一諗起要講食物咧，都覺得咦 Eileen 可以再叫佢上嚟幫我哋jam 下。嗱，首先咧就唔好講到咁嚴重喎，講到人口滅絕先咯。我哋就講翻我哋平時食嘅嘢究竟會點樣影響我哋健康。雖然我哋而家科技好進步啦，同埋食物咧就嗰個生產好大規模啦，我哋都喺香港嚟講都好少話有面對肚餓嘅問題。但係我哋食得飽就唔代表食得好喎。食得好亦都唔代表食得有營養喎，反而我睇到就係話我哋而家食緊嘅嘢係令到我哋身體唔好，有病，甚至乎令到我哋身體出現問題嘅。咁我就想問下Eileen，究竟而家我哋都市人而家我哋呢種嘅飲食模式，或者我哋而家食緊嘅嘢係咪健康呢？其實表面上好似有晒五穀啊，有晒肉類啊，有晒蛋白質，咁樣就為之健康。但係其實我哋依然係食緊好多，譬如防腐劑啊、色素啊，呢啲其實食物全部都係喺我哋日常嘅食物裏邊揾得到嘅。呢啲係真係對我哋身體有害嘅。係譬如可唔可以具體啲講有啲乜嘢嘅呢啲咁嘅物質呢？就講好似色素咁樣啦，其實色素就會令我哋好容易引起敏感，所以其實而家咧有5個人當中咧就有1個有敏感症。其實呢啲同我哋成日食到嘅色素咧係有密切嘅關係嘅。係啊，另外仲有譬如防腐劑啦，呢啲都係會引起皮膚啊、呼吸道啊呢啲敏感啊感染。咁其實呢啲都係喺基本上所有嘅包裝食物裏邊咧都會揾得到嘅嘢嚟嘅。就講呢個食物添加劑呢樣嘢啦。咁其實我哋而家去超市買任何一樣嘢，你會見到
後邊嗰個嘅食物嘅標籤 label 寫咗好多奇奇怪怪英文字，由 E10 幾啊，跟住又 E3幾啊，又 E8幾啊。咁其實呢一樣嘢係啲咩嚟嘅咧？其實呢一啲咧就係歐洲用呢個 E 嘅數字咧，係代表用咗啲乜嘢嘅防腐劑一個嘅標籤嚟嘅。係啦，咁 E100咧其實就代表係啲附加劑裡面嘅染料啦。咁 E200咧就係啲防腐劑嚟嘅。E300咧就係啲抗氧化劑啦，即係其實都係好似一啲防潮啊、防腐嘅作用嘅。咁 E400咧就雜類嚟㗎啦，係啦，有固類啊、腐乳劑啊、凝膠劑啊，咁呢一啲全部都係一啲化學性嘅添加物嚟嘅。不如我哋逐樣去講講啦。咁 before 我哋 move on 下一個介紹呢啲 artificial additives 呢啲咁嘅添加劑對我哋影響咧，咁可能大家聽眾會問啦，不嬲我哋都知道我食物裏邊有標籤啊，又話俾我哋聽有呢啲咁樣嘅東西㗎，咁都用咗咁多年啦，講得會唔會誇張咗？去到人口滅絕咁樣嘅情況咧，可能會有人咁問咯。咁阿鐘如果有人咁問你，你會點回應啊？嗱，我就會回應就話，食物添加劑唔會即刻會令你死。咁但係會令到你周身病痛啦，影響你個免疫系統啦，影響你嘅智力啦，甚至乎削弱咗你嗰個新陳代謝同埋你嗰個正常機體嘅運作。嗱，呢樣嘢就更加危險，更加一個陰謀，就係話陰啲令你嗰個身體慢慢衰老啦，或者係慢慢步入呢個死亡。其實呢個亦都係人口滅絕論一個無聲無息、一個好循序漸進一個方法。而我自己嘅睇法咧，就我覺得最需要詬病、最需要譴責嘅就係。喂，我哋嗰啲做官嘅，我哋嗰啲譬如咁美國嘅 FDA 啦 ，Food and Drugs 嘅agent authority association whatever you call it 啦嚇，咁即係佢哋去審批所有藥物啊，或者係食物裏邊咧嘅成分嘅，即係可唔可以使用嘅。咁啊，但係佢哋都可以容許咧一啲對我哋身體係已經證實咗係出現問題嘅東西咧放入去。咁你話佢哋係咪即係始作俑者，直情係容許咧呢個商家去毒害我哋啲大眾市民咯？呢樣嘢我覺得係最有問題。好啊，咁不如俾阿 Eileen 講翻，其實我哋喺日常食嘅食物裏面，邊一類嘅食物添加劑我哋最常見嘅？其實最常見就應該係啲色素嘅，係啦，同埋防腐劑呢兩樣就係最常見嘅。嗱，如果講起色素，我諗大家人都因為好多嘅食物安全事件出現咧，大家認識咗幾個名。第一就係孔雀石綠，第二咧就係蘇丹紅。咁我記得好似係前幾年啦，咁就蘇丹紅咧就喺一啲鹹鴨蛋裏面啊，或者喺啲雞蛋裏面啊揾到喎。咁究竟其實呢一啲咁嘅食用色素啦，或好似唔係食用色素嚟，係工業用嘅色素嚟喎。其實好多都係工業用嘅色素嚟嘅，尤其是係有啲大陸生產嘅食物啦，就更加有更多無良嘅廠商去用不同嘅方法啦。其實佢諗到都好叻㗎啦，就去製造呢啲食物。咁其實都係好多功用嘅，工業鹽啊，去加入啲食物度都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咯。咁其實如果係食用嘅，都係冇咁好噶啦。但係呢，其實工業嘅一定係唔可以嘅，因為我哋身體都會認得出呢啲係唔係一啲天然嘅嘢，吸收唔到又排唔到去體外呢，其實就會留喺我哋嘅腎臟啦，同埋肝臟。咁你會發現呢，其實而家都市人呢，最常見嘅問題都係肝病啊、腎病啊呢類型嘅問題咯。咁其實如果我哋食咗呢啲咁嘅色素，對我哋身體或者係成個人有啲乜嘢影響啊？其實咧，如果係已經開始有過多嘅情況咧，你會發現一般嘅人士係會容易攰嘅，係啦，身體開始覺得啲關節啊好容易酸軟啊，咁其實呢啲都係咧身體酸性體質開始變酸性嘅一啲徵兆嚟嘅。嚴重嘅話，其實好多時都會影響啲免疫系統啦，係啦，同埋一啲真係嚴重啲嘅 chronic disease 啊。不過我哋食啲乜嘢會即係有啲咩食物係添加咗呢啲咁嘅成分嘅？基本上咧，你睇翻好多成日喺超市裏邊見到嘅包裝食物，都會有呢啲添加成分。即是你咁講法，即係差唔多，你要揾到冇呢啲添加成分係屬於少數喎。係少數㗎，所以成日都鼓勵大家用原材料去煮食咯。咁啊死啦！我哋大部分咧，而家啲食糧，你睇下啲街市俾人哋差唔多叫做而家俾嗰啲大型超市壟斷化咗啦嘛。咁啊，你見到
我哋啲舊式嘅菜市場啊，越買越見越少啦。咁大部分而家咧好多主婦咧，其實咧佢哋淨係識得去 supermarket shopping， 而 supermarket 裏邊大部分咪又係啲咁嘅加工食物。冇錯。其實你講色素呢個情況好普遍，就揀呢一個麵包或者係蛋撻做例子啦。你見到啲蛋撻咁黃，其實係加咗檸檬黃嘅色素啦。你見到啲麵包點解好似係比較